由酒吧駐唱作盡歡迎肉嘅嘢，到紅館開 show，愛嘅第二次、第三次都會見到你哋，好唔好啊？從怪物級新人 Janice 衛蘭到被妹妹事件拖累，我唔好意思，我答唔到啊。再被雪藏，我病緊啊，我想翻屋企瞓啊。佢都仍然選擇留喺舞台上繼續唱。 20年前你就係出道嘅日子，就係今日咁啱嘅咧。Janice 今日23歲生日啦！用行動展現 the best version of me。其實呢20年裏邊咧，經歷咗好多高高低低啦，但我覺得呢啲經歷咧，變成最好嘅我。佢嘅事業曾經停低，甚至後流，但係始終只要不慌不忙，揾到自己熱愛嘅事情，一腳踩行油落去， Oh my God, we're here！總會睇到山頂嘅風光。佢嘅故事話俾我哋聽，要愛自己，接受自己。我係 special 嘅，我係 unique 嘅，我唔需要理呢啲聲音。不完美又如何 That's true. Amen to that. 信念不變，佢一直喺度做同一件事， Music is my life，亦都係我嘅使命。用聲音去治愈世界，讓我哋感受到被愛。 Everyone should love， 我哋個個都值得被愛同埋去愛嘅。佢就係香港最靚聲歌手衛蘭。我就是我係衛蘭。如果你同我都一樣，被佢嗰把溫柔又有穿透力嘅聲音治愈。 Here comes the sun, it's alright。快啲喺留言區留個音符 emoji。